咪阿媽睇啊？係咯。咦，車長，近排生意點樣啊？啊？近排生意點樣啊？好啦。唔係多咗內地人咩？我見我賭場有多人喎。多人。咁你澳門都唔係好大嘅，都係附近兜嚟兜去嘅啫。哦。咁關口都有啩？關口啊，關口睇幾點咯。就嚟山嗰時候就多。都係趕住過12點先過嚟，我係留低人先。橫琴係24嘅嗬，係啊，即係唔係收12點嗰啲嘅。橫琴24，青茂24，港珠澳都係24。港珠澳24，我打得多啦，港珠澳。我試過玩到就朝7點幾嘅。你直接開工？唔係第日放假嘅。話玩到7點幾，差唔係翻工㗎啦嗰啲，係日頭瞓覺㗎翻嚟，即瞓。哇，好撚辛苦。嗯？會啊嘛，係唔會係。水未間啦而家。睇過。你要錢嘅喎。冇錯。幾錢啊？唔知。公司請啊？係公司兩。好耐喎，應該10幾年呢啲。係喎。要錢我多數都睇嘅，知。呢啲起碼都成千蚊張飛啊！好似我啲堂平退休廢佬9月先有睇。